大家好，晚安，我係 Amy 啊。今日呢，唔講護膚品或者係扮靚嘅心得住啦。今日呢，要同大家推介一間好好味，我覺得係全香港係最好食嘅米線。係咪真係真㗎？全香港最好食係講真嘅，係啦。大家可能食得譚仔三哥啊。因為咧，我自己覺得譚仔三哥嘅湯底應該係加咗料嘅。因為我有朋友以前係做過譚仔三哥嘅，全部係啊，都係即係化學係啊，味精啦，唔好講化工原料啦，係啊，係味精溝出嚟嘅，從來都唔係煲出嚟嘅。所以大家食米線嘅時候，你要知道自己食緊啲咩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今日推介呢間啦，就係喺位於北角嘅。喺和富商場地庫下面嘅 food court 美食廣場，行最入嘅叫聖王閣嘅。咁點解佢咁特別呢？點解我一定要咁樣同大家去分享呢個呢？咁講真，你都明啦，香港地而家今時今日全部都係預製菜嘅，全部都係味精嘢嘅。咁係啦，想揾間有良心啊、認真做嘅係小店。精心製作嘅呢一間必撐嘅，所以大家無論係香港、九龍、新界嘅朋友都好，even 係其他地方國家嘅朋友都好，係大家可以係大力推嘅呢間。呢間我自己都係即係撐咗佢好幾年嘅，希望多啲人能夠認識呢一間小店啦。係因為但係我哋都知道而家經濟環境唔係太好啦，係啊。但係我會推一啲平靚正，即係 CP 值高嘅，真係用心製作嘅小店去介紹俾大家。係因為你諗下啦，而家閒閒地去譚仔食一碗麵啊，全部都係即係講真，菜兩盒啦，唔好兩條，係其他嘅。都冇咩，係冬菇啊！你嗌冬菇，俾3粒你啦，仲要係新鮮街市嗰啲鮮菇都可能未咁熟，條米線都硬硬地嘅，咁就好似係啦，係啊，好似咁樣烚兩烚豬手咁懟過你面前，係因為譚仔三哥。無論係譚仔或者三哥，每間鋪頭煮嘢嘅手法都唔同，因為我都會我嗰陣時冇得揀嘅時候，我都會食嘅，所以我都知道就算